好啊！今日我哋抽呢個神獸，呢個神獸威利啊！頭先第一抽唔記得拍片啊，大家睇睇一下。OK， 第二抽零點開開，我有隻點台奶俾就夠啦。要求唔該隻點台奶俾，耶 ！OK 出咗一隻。OK， 而家開始兌換，用蛋幣買。出唔到定？呀，出咗。OK， 而家我使大錢。抽幾多抽？抽埋呢一抽，如果唔出嘅，出！呀，出咗！我粉燒，40抽搞掂。哇，仲係雙黃蛋嚟添。頭先有5000幾個幣，而家得返3000幾個 ，OK 啊。而家就對換一粒球一個糖果，遲啲最後一級突破用。OK 啊，我哋去嗌俾，好，睇下佢哋幾多分。首先第一隻80分，83、86。我会为众生歌唱。83啊！點解隻神獸83？大家應該明白而家我心情係咩啦，係咪？等陣，要睇下我性格啱唔啱？OK 嘅，佢揀蜜工同化工，個性格係加蜜工揀化工，我嚟揀嗰啲蜜工嘅技能就得啦。係升唔到彩光係一個問題啫，而家都升唔到彩光嘅問題。其他都 OK。我会为众生歌唱，直到世界落幕。OK， 佢中意食酸溜溜零食。OK， 直接拉到去3分鐘搞掂寶子們，我哋而家去。